1966年成立，喺過往嘅43年都舉辦咗好多唔同嘅類型嘅活動。我哋藉住呢一啲嘅活動，此個活動咧，表示一個高度嘅讚揚同埋一個嘉許嘅。大家都知道我哋而家嘅人類，因為我哋嘅貪念，我哋倒數3聲就剪彩啦。不如我哋都等我在場嘅所有朋友都幫手好嘛？我哋一齊數3聲啦！準備 OK 話，我哋準備。非常之嚴峻，所以我哋都好希望佢唔會喺世界上面消失。市民咧，如果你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哋已經係有買入場券嘅時候。呢個活潑可人、心地善良嘅小二上台啦！唉，有嘅，唔使咁樣介紹我哋，我好似唔鬼嚟嘅。所以點樣邀請黃小姐同埋小兒上台，會教我哋點樣數呢個數字啊？我哋有請呢個黃師姐，唔該晒。好，食神就位。好香咯喎！一齊食㗎。好多謝晒佢滿意嘅。